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咧，我哋過嚟到中山火炬開發區和悦春府呢邊拍嘅視頻介紹俾大家嘅。咁咧，今日太陽有啲大，所以我個眼都眯下嘅，大家冇介意嚇。咁我哋依家咧就係位於營銷中心呢個位置啦。咁我哋營銷中心咧後期都係攞嚟作為一個商業嘅規劃嘅。隔離呢棟咧就係交俾政府嘅一個商業生鮮超市啊，包括做尖乜嘢呢度都有嘅。依家喺度裝修緊，都好快開業噶啦。可以睇到我哋售樓部門口咧就有香港直通巴可以翻到香港嘅。咁依家咧一日係4班嘅，因為我哋成個屋苑咧係未入伙，所以後期入伙咧班次都係增加嘅嚇。係啊，我哋門口呢條路，咁我哋門口呢條路咧就係中山路嘅延長線啦。咁我哋成條路都係中山主幹道嚟嘅，由東到西咧係貫穿成個市區嘅，非常之方便住喺呢度交通。咁我哋右手邊過去大概5分鐘時間咧就可以到 Coco City 同埋富逸城商圈噶啦。可以睇到我哋呢度咧門口就有一條中軸線啦，即係1蚊雞公交咧可以貫穿成個市區嘅，5分鐘一班，所以住喺呢度交通係非常方便嘅。旁邊仲有2大地鐵口，包括中山港客運碼頭離我哋都好近嘅。咁我哋依家可以睇到成個外立面，我哋跟住鏡頭睇下，成個外立面已經全部起好細㗎啦，睇到非常之靚嘅，都好高檔嚇。咁我哋依家在售嘅就係左手邊呢個2棟啦，依家都係清盤狀態，清盤呢就優惠政策都比較多嘅。依家呢成交可以申請送全屋家私家電拎包就可以入住啦。咁我哋依家呢就入去裏邊沙盤睇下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就過嚟到沙盤呢度啦嚇，可以睇下我哋依家係目前係營銷中心係呢個位置嘅，中間係大門口啦，跟住隔離咧就係商業。我哋拉近啲睇下，呢棟係規劃商業，包括營銷中心都係商業嚟嘅嚇。咁我哋成個樓盤咧係分為10棟去開發嘅，規劃咗10棟樓。依家在售嘅就係呢個2棟啦，2棟咧11開始賣嘅，依家已經清盤狀態啦，已經清貨啦呢一棟。所以咧，我哋銷售量都係非常好嘅。咁接落嚟呢啲嘅話咧，係未開始加推嘅。佢最大嘅亮點咧係中間有一個5000平方嘅大草坪，呢個叫共享草坪，都係中山目前唯一一個樓盤有咁樣設計嘅。咁之後我哋業主乜嘢咧就可以落樓呢度露營啊，帶小朋友放風箏，乜嘢都好靚嘅。咁我哋除咗10棟樓咧，後邊呢度仲規劃有一個開發商嘅幼兒園啦，可以睇到。呢個位置幼兒園咧都係交俾政府去招商嘅。另外，我哋繞住呢個成個中心園林咧，仲有一個軟地坪嘅跑道，平時落嚟散步啊、跑下步咩嘢，成個屋苑裏邊已經夠使用嘅，非常之舒服。睇到我哋每棟樓嘅1樓咧，全部係架空層嚟嘅。咁我哋每棟樓嘅1樓咧，就會做翻一啲唔同主題嘅範會所，交俾我哋業主使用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咧就入去睇下佢花園裏邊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咧就喺大門口呢度入去佢花園裏邊睇下先。我哋可以睇到一入嚟咧，佢個綠植其實係做得非常之靚嘅，有一種歸家嘅感覺咧，而且佢成個園林設計非常之舒服。其實包括你喺呢度影相咧都好出片嘅。平時呢度一入嚟有個水景，我哋係開流水嘅。今日可能搞衞生咧就冇開，中間有一個休息嘅地方。咁我哋依家在售就係呢個2棟啦，目前仲有部分單位嘅，可以做到低首期，首期3萬蚊，總價80零萬就可以攞到噶啦。咁我哋過嚟另外呢一邊咧就係中心園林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後邊一個中心園林咧，依家啲工人就喺度鋪緊草坪乜嘢嘅，咁咧就未睇到咩效果，但係佢整體花園做出嚟咧都係非常之靚嘅啦。OK， 我哋依家咧就嚟到示範單位，咁依家呢個示範單位咧係88平方，都係開發商主推嘅明星戶型，性價比最高嘅。咁示範單位咧呢度已經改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噶啦，包括露台咧，我哋都係封咗起身噶啦，可以睇到。呢個露台咧，開發商係封咗起身。咁你之後自己收樓之後咧，如果唔想要露台嘅，都可以封起身佢嘅，因為都其實有少少近馬路。如果封咗露台咧，就唔怕會嘈噶啦。跟住呢個戶型係947尺，做咗3房2廳2衛嘅。但係開發商做呢個示範單位咧，就係
將呢間房改成咗一個主人房嘅衣物間嚟使用嘅，因為好多人其實2間房夠用噶啦。咁主人房咧都係一個套間嘅設計，呢邊咧就係休息區啦。可以睇到咁，我哋成個主人房如果咁樣改過之後咧，就非常之大噶啦。咁我哋依家就落去睇下佢嘅收樓標準。咁我哋依家呢個就係88平方嘅收樓標準，不過開發商咧就攞嚟作為一個工藝展示嘅。可以睇到呢個就係廚房嚟嘅。咁我哋上面示範單位係 book 咗呢面牆嘅。咁佢成個工藝展示全部可以俾你睇到嗰啲牆身批灰啊，包括地面嘅水管點樣走啊，呢啲我哋全部都會展示出嚟嘅，包括露台嘅防水咩嘢。跟住我哋收樓咧，呢度係唔封嘅，呢個露台咧後期如果要封咧，自己封翻起身。咁有啲好多街坊中意露台唔想封嘅話咧，就可以留翻佢，同隔離間房都係連通嘅。可以入嚟睇下我哋主人房未改嘅時候。咁我哋上邊示範單位咧係將呢間房咧就改為一個主人房衣帽間嘅，喺呢度封起身開個門，呢面牆搭咗噶啦。咁如果唔改嘅咧，主人房都係夠用嘅。呢個位置擺排衣櫃啦，跟住呢邊擺床，就空間都 OK。就睇你係想要3房咧，就係2房啦，係啦。跟住我哋過嚟嗰邊咧，仲有個87平方嘅戶型差唔多，但係咧佢係做到南北對流嘅一個設計。我哋過嚟睇下先。咁呢個戶型咧就係87平方南北對流嘅。咁呢邊係主陽台啦，主陽台佢唯一嘅區別就係做咗一個橫廳啦，呢度仲有一個窗嘅。平時打開兩邊咧就可以做到一個南北對流。廚房都夠大嘅，啊。咁睇自己中意個戶型啦，中意啱先嗰種長廳，仲係中意呢種南北對流嘅廳。房間乜嘢戶型其實都差唔多噶啦，同啱先嗰度。只不過佢呢個87方嘅主人房咧，就留有衣櫃位喺呢度嘅，左右兩邊係留嚟做衣櫃位嘅，裏邊洗手間。跟住另外我哋仲有一個108方嘅4房嘅。咁我哋呢個87方所有睇到嘅嘢咧，都係交付標準嚟噶啦。到時開發商仲送埋家私家電，直接拎包就可以入住啦。呢個108方咧就係一個改善型嘅戶型嚟噶啦。入門呢度係贈送咗一個飄窗，跟住留咗一個衣櫃位，後期自己做啲衣櫃得啦。入門呢度有一間房，佢總共係4房嘅。都係作為一個南北對流嘅設計，成個客廳咧設計同77方有啲似嘅，不過佢個露台咧就大好多。108方咧就全部係睇花園嘅，到時景觀都非常之靚嘅，完全冇遮擋，好開揚。我哋依家係位於2樓嘅位置啫，可以睇到光線都非常之好嘅。睇到佢啲房間啦，其實都好大。呢個108方咧都係收樓標準，睇到洗手間裏邊嘅所有嘢，所有鏡頭裏邊出現嘅嘢，睇到嘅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噶啦。咁佢主人房同87方差唔多，都係兩邊放衣櫃，裏邊係洗手間嘅。咁依家我哋成個移動咧在售就呢3個戶型嘅。咁如果大家覺得中意邊個戶型嘅話咧，可以揾我攞啲詳細嘅資料了解下。